就係咪個個人都係咁？跟住佢先同我講，佢話唔係啊，我先知道嚇，原來唔係個個人都。我覺得我哋呢行咧係Hello，即係如果咁樣講啦，即係我哋就算我哋做呢行啦，我覺得我哋呢行咧係即係好似譬如有啲人去投資，你投資之前你都會揾個數據分析師去分析下，去睇下個風險，你先至去做一件事。咁我覺得你可以當係一個年度嘅一個計劃啦，可能你俾你去更加了解自己，或者係一個風險評估啦，咁樣嘅一個角度去睇一個工具嚟嘅啫。其實嗰個師傅點樣去演繹嗰件事咧，係嗰個師傅嘅風格。個師傅嘅風格係我同我太太嘅角度就係我哋做算命，都當然會有喺我哋責任度都會講，喂，可能有啲咩問題會發生。咁但係我哋嘅角度就係點都會有啲 suggest 話翻俾你知啊，你可能做呢件事可以化解到，即係你其實行呢條路，你咪將嗰個好似一個困難，將佢變咗為一件好嘅事咯。即係雙向㗎嘛，每一件事可以兩睇㗎嘛。你嚟揾我哋又好啦，中式又好啦，西式又好啦，甚至其他算命嘅師傅都好啦。我覺得我哋呢行咧係一個參考嚟嘅。嗱，舉個例啊，譬如你今年好多損傷咁樣啦，我點樣憑我嘅角度啊？你今年死緊啊你，哇！你係咁跌親啊，你好差個運。其實你諗下喎，即係好似我咁啊，我舉個例，我自己咧就係成日都撞於呢度撞於嗰度嘅。咁我有一日就問我先生，我就話喂，其實係咪個個人都係咁？跟住佢先同我講，佢話唔係啊，我先知道嚇，原來唔係個個人都會成日整親嘅喎。如果用一個譬如可能嗰個人由細到大都冇整親嘅，同你講話啊，你今年行衰運啊，你成日都整親，你好多損傷啦，咁我咪會認住咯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我由細到大都係咁嘅人，其實我聽完之後，你同我咁講，我可能覺得乜唔係個個人都係咁嘅咩？咁所以咧好難係，即係我哋大家都係人啦。OK，我哋唔係咩神仙啦，我哋只係用一套工具去話俾你聽，你今年係咁樣嘅啫，一個預測嚟嘅啫。所以你當其實雖然成日都話玄學唔係一個精密嘅科學啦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有了解到，其實係一個大數據咯，都係正如頭先啱啱所講就係，你每做一次投資之前，或者可能某一啲大件事嘅時候，你都會可能要睇啲數據噶嘛，咁你當咪可能算命就係一個人生嘅大數據咁樣咯。